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咧呢一條咧就係2013年嘅第4條啦。咁其實咧題目咧就講話 SC 咧係個 metal。咁咧其實呢扎嘢咧，我可以同你講咧，其實唔係最重要，係啦。咁最重要咧就係呢個資料，係啦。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就係 SC 係啦，就係三正嘅。點解咧？係啦，好簡單啦。呢個基本 concept 就係 NO3 啦。呢個其實呢個幾易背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一負，咁所以其實掉過去咧，就變咗呢一個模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佢然之後就問，呢一個 phosphate 啦，係啦，咁即係 PO4 啦。喂，咁我唔係好知到底 PO4 有幾多個負啊嘛？係啦，咁點算咧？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其實咧點解咧？其實我哋可以有個基本嘅概念。嗱，首先 N 點解要一負先？係啦，其實 N 咧，因為佢最外層有幾多粒電子啊？佢最外層有5粒電子喎。係啦，呢度啦，係啦，我大概話啦。咁但係佢而家咧就有係啦，O 有3個啦。咁每個 O 係啦，每個 O 係啦就要咧，每 O 係啦就要2粒嘅呢個依附嘛。咁而家佢有3，咁即係3乘以2，咁咪都係6咯。咁但係oh no，佢呢度而家係得5粒，咁所以就差咗1粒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嚟到 PO4 啦，咁 P 又其實同 N 咧係同一族嘅，咁即係都係5粒電子，5粒電子喎。咁但係由4個 O 嘅時候。係啦，咁即係又要係啦2粒，咁即係有2乘以4啦。今次係啦，因為有4個 O 啦，咁啊4個 O， 哇，咁即係等於8，佢要8粒 electron 喎總共。咁但係咧8減5咧就等於3啦。咁所以其實 that's why 咧就係其實 PO4 咧就係3負，明唔明啊？頭先呢度佢係啦。N 只有5粒電子，但係佢當呢個 oxygen 啦，係啦有3粒嘅時候，係啦3粒嘅時候咧，咁就要6粒，即係差1粒啦，6係啦減翻5，所以就負1啦。咁呢度就係佢有4個 O 要8粒電子嘅時候，但係佢得5係啦，即係 P 得5個最外層嘅電子嘅時候，所以8減5 3。係啦，所以3係啦，3負啦。咁所以 that's why， 既然我哋知道，首先 SC 呢度啦，3正我頭先揾完啦，因為呢一度話俾你聽啦。咁如果佢有3正嘅時候，呢度又有3負喎，咁咪要互相抵消咯。咁所以答案其實好簡單，就係 boy 啦。係啦，好多人可能叫你就係要背啦，PO4 可能係啦幾多，但係就算你唔記得都好。係啦，其實呢啲好基本嘅概念，你都可以推返出嚟嘅，就係咁啦。